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貝多 Channel。我哋 Taco 家今日嚟到啟德帝盛酒店慶祝母親節。我哋訂咗晚寵物專用嘅城市景客房連露台，check in 過程都好快，好快就攞到張房卡。339。339。嗯。美房喎。嚇！你今日住美房啊？入住請敲門啊！我要做美房。尾二。最尾嗰間338。趁住呢一個時間嚟個快閃 room tour 啊！呢邊係衣櫃同儲物櫃，酒店都有提供寵物用品，睇下有啲乜嘢。如果你咪今日喺度瞓啊，你瞓咗 Taco 張床喎。Taco 零食，我想俾佢食呢個。唔知食唔食喎，翻屋企先食啦。咁呢個咧？唔知佢食唔食喎？呢個攞嚟做乜嘢㗎？應該係 Taco 飯嚟㗎。可唔可以倒落去啊？可唔可以倒落喺呢度啊？媽媽，我哋去到旅程好後期先發現，原來睡房同廁所中間有對門，但不過好搞笑，我而家發現個廁所門呢唔係實心㗎，係通窿㗎，Taco可以穿過嚟㗎，原來。我哋下一個參觀嘅地方係廁所同浴室。但大家要留意，酒店房係冇牙膏牙刷免費提供，冇帶嘅話可以喺大堂嘅自動售賣機度購買，1蚊一份。我幫爸爸幫手攞。攞，小心夾親手啊！牙刷啊，因為我哋間房冇牙刷呢，就買咗呢個一次性牙刷，1蚊一份。帶大家睇下酒店房最特別嘅地方，就係露台。睇下露台睇到啲咩風景先，主要都係睇晒成個啟德主場館。不過我住3樓真係有啲矮，好似同其他路人水平線咁滯。不過呢，我覺得呢個露台有啲敗筆嘅，睇到人哋啲露台啊，高頭就睇到人哋啲露台啦，好似私隱度就爭啲啦。露台地板呢就有鵝卵石同埋膠地板，都係比較容易清潔同埋快乾嘅，所以如果養狗仔呢，揀呢啲房係比較好。每一間酒店房都有一個易消毒嘅玻璃樽提供，住客可以用嚟斟水。我哋而家去攞水啊，幫手拎住個樽呢。好啊。唔該。我哋而家去攞水，個水機喺
走廊嘅中間度啦，成條走廊嘅中間，而我哋係住尾房，所以我哋係落水係好遠嘅行。哦，揾到水機啦！今日雖然係母親節，但我哋都冇出街食飯。酒店附近的確有好多寵物友善餐廳，但我覺得一家人一齊留喺酒店房度邊睇電視邊食飯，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所以今日個晚餐係叫外賣。平時母親節係食母親節蛋糕，我呢就係食母親節糖水。正啊正啊！好味。酒店房嘅電視機係冇裝任何內置嘅影視 Apps， 我哋睇 YouTube 都係靠自己部電話 share 俾部電視。早晨，各位觀眾，嚟到旅程嘅第二日，一如以往，我都係好早起身，因為可以 me time。順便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認為酒店房啲乜嘢可以改善嘅地方。雖然我好中意個露台可以睇風景，狗仔又可以出露台行下，但係私隱度真係有啲唔夠。個人生得高少少，已經可以望到隔離房嘅露台。即使我望住街景，都可以同其他路人有眼神接觸，好尷尬。第二，拖鞋鞋底好薄。第三，根據酒店嘅寵物友善規則，帶狗喺公眾地方需要戴口罩。其實我覺得咁樣有少少違反咗寵物友善嘅原則。距離 check out 仲有少少時間，去參觀埋個泳池先。個門口都好隱蔽。泳池就喺眼前啦，不過我就唔行過去啦。但以我哋喺呢一個角度，可以睇晒成個啟德體育館，好壯觀。時間都差唔多要 check out 啦，我哋 tuck 下架喺啟德帝盛酒店，過咗一個既簡單又開心嘅母親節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影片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